上到四年級咧，好多同學仔嗌晒救命嘅閱讀理解部分咧，唔係長問題啊，而係呢啲成語選擇題啊。四年級開始嗱，呢啲題目好少喺三年級見嘅，四年級開始咧就會見到啦。啊，問你邊個成語適合形容嗰個主角嘅形象啊？邊個成語適合形容呢個主角嘅行為啊？呢啲成語同學仔都唔識解，咁佢哋又可以點做呢？黃老師咧教你哋一個方法，就係分辨呢啲成語嘅褒貶色彩去估答案啦。成語好多，四年級嘅同學咧冇可能逐個逐個學得晒嘅，但係我哋分到褒貶嘅話咧，就可以大大提升我哋答啱呢啲答案嘅機會啊嘛，係咪？文章講到啦，呢個弟弟嘅形象，弟弟係個點嘅人啊？嗱，呢篇文咧講弟弟係個好關心哥哥嘅人嚟嘅喎。我哋就估到啊，呢個成語一定係褒義嘅好嘅成語嚟嘅噃。睇下呢啲選項入面，邊個係好嘅成語？不近人情，好唔貼及人情，冇人情味㗎。嗱，佢係貶義啦，查咗佢先。關懷備至，關懷喎，即係關心人啊。呢個唔係貶義，褒義嚟嘅噃。急功近利，嗱，急於想要成功啊，呢個意思係咁解，急於想成功，心急啊，又係貶義嘅。一毛不拔，可能同學唔識解，唔緊要，唔知佢係褒義定貶義係嘛？嗱，剩翻 boy 同埋 dog 俾你揀。首先褒貶成語嘅色彩咧，幫你篩走咗一半嘅答案，剩翻二揀一，你哋揀邊個啊？文章講到弟弟好關心哥哥，好關心屋企人㗎。答案咪就係 B 咯。嗱，呢一個一毛不拔咧，都係貶義嘅喎，講啲人咧自私啊、孤寒啊咁解啦嚇。分辨成語嘅褒貶，提升答啱呢一個選擇成語題嘅技巧啊！希望呢個技巧咧幫到各位同學仔啦嚇。再見。